各位街坊，你係咪覺得人到中老年生活平平淡淡，無災無難就係福氣？但你又知唔知老天爺如果想要收返你嘅福氣，其實一早就在你屋企留低咗蛛絲馬跡。我哋老一輩人成日話天有不測風雲，但係我要同大家講，其實冇一樣災科係真係不測嘅。易經裏面有一句話，我幾十年嚟講書都離不開呢句：履霜兼冰至。乜嘢意思呢？即係話你腳踏落去薄薄一層霜嘅時候，你就要知道嚴寒結冰嘅日子就快到嚟啦。呢個就係天道嘅規律，萬事萬物未發生之前一定有徵兆。老天爺唔會平白無故去凍發一個家庭。你今日見到人哋橫可臨門，家道中落，辛辛苦苦幾十年嘅家業一朝敗晒。其實喺呢啲事發生之前好耐，呢個屋企嘅氣場一早就已經開始變壞啦。只不過我哋好多人身在福中不知福，身在歌中都唔知歌眼溝咁，睇住啲徵兆喺自己眼前行過都懵然不知。我成日講一句說話，命運呢樣嘢從來都唔係天注定，而係自作自受。你今日嘅果一定係你舊時種落嘅因。人到咗中年老年，兒女大咗，事業都定咗型，呢個時候最緊要嘅唔係去計較賺幾多錢，爭幾多面子，而係要學識一樣嘢，叫做防微杜自。乜嘢係防微杜自？就係喺件事仲係好細好細嘅時候，你已經覺察到唔妥，就要立即去補救，唔好等到件事變成一發不可收拾嘅時候，你先至後悔莫及。屋企嘅福氣同財運就好似一個水缸咁，如果你成日唔為意咁漏水漏有一日你先發現個缸已經見底，嗰陣時你想補都補唔返啦。所以呢，我今日就係想同大家講清楚，講明白究竟一個家庭喺敗家喺散盡福氣之前會出現邊幾個致命嘅異象。呢啲異象唔係怪力亂神，而係老祖宗幾千年智慧嘅結晶。你識得睇，識得防，你哋一家人就可以趨吉避凶。福澤文長講到呢度我要真心真意同大家講一句，呢個頻道醒目百寶袋，我開嚟嘅目的唔係想同大家講下玄學嚇大家就算，而係想用我呢輩子讀易經講國學嘅一啲體會，幫返街坊們趨吉避凶，過一個安樂有智慧嘅下半生。如果你都唔想自己辛苦一輩子捱更抵夜先至累積落嚟嘅福氣，就咁無端端流失咗都唔知。如果你都想知道點樣可以幫自己幫子孫後代積德積福，等呢份福澤可以一代一代傳落去，唔該記得而家就手指一動訂閱我哋醒目百寶袋，仲要開埋個小林凳因為我會每個星期都陪伴住大家，用最醒目最貼地嘅人生智慧去幫大家看透世事嘅玄機，趨吉避凶，福有攸歸。好啦，我哋而家就正式入正題。第一個亦都係我認為最容易被忽略，但係殺傷力最大嘅一個敗家異象，就係家庭無故爭吵，怨氣沖天，屋企成個氣場都唔和。各位街坊，家和萬事興呢5個字，我知你哋由細聽到大，聽到耳都生埋菌啦。好多人覺得呢句說話老土，係阿爺阿嫲掛喺廳堂度嘅一幅字畫啫，冇乜實際意義。但我要同大家講，呢句話絕對唔係一句空話，而係易經裏面陰陽調和呢個根本大道理嘅具體體現。喺易經嘅哲學入面，一個家庭就好似一個小型嘅天地，男主人係陽，女主人係陰，父母係陽，子女係陰，陰陽義氣要調和，要流通，呢個屋企先至會生生不息，福氣先至會源源不絕咁入嚟。一旦呢個陰陽失調，義氣唔通，成日相沖相曲，咁呢個家嘅氣場就會由生機勃勃慢慢變成一潭死水，
甚至係一個磁場紊亂嘅船尾。大家有冇留意到一個現象？點解好多家庭，尤其係到咗中老年呢個階段，夫妻之間或者係父母同子女之間，開始為咗一啲雞毛蒜皮嘅小事，日嘈夜嘈，搞到成頭家雞犬不寧。我見過好多真實嘅例子，有時候真係得啖笑，又有啲心酸。譬如話，可能就係因為一隻筷子冇放好，擺歪咗少少，老公婆之間就可以由呢隻筷子開始翻舊賬，翻到30年前結婚嗰陣嘅事都搬出嚟講。又譬如話，可能就係一餐飯，個媳婦煮得淡咗少少，個老爺就開始喃喃自語，講到個心煩，一句起兩句止，慢慢就演變成一場嘈大鑊，成頭家人都跟住唔開心，食餐飯都食到面黑黑。你話係咪好荒謬呢？一隻筷子一餐飯，本身係幾微不足道嘅事，點解可以引發到咁大嘅家庭風波？我哋做人好多時候都以為自己嬲嘅係嗰件事本身，但其實唔係。呢個唔係單純脾氣問題，而係屋企裏面嗰股磁場已經悄悄咁變咗質。你哋要明白，一個人心裏面如果有怨氣，佢講出嚟嘅說話就會帶刺，佢做出嚟嘅動作就會帶戾氣。呢種負能量喺一個屋企入面係會傳染嘅，會互相感染。愈滾愈大嘅老公有怨氣，講嘢就會夾槍帶棒，老婆聽到心裏嘅唔舒服就會諗多咗，諗埋一邊。仔女喺屋企感受到呢種低氣壓，就會變得沉默寡言，甚至寧願喺出面流連都唔想返屋企。你話呢個屋企仲點會有福氣入嚟呢？我成日同啲街坊講一個道理，財神爺呢，佢揀屋企係好講究嘅。你哋諗下，如果你係財神，你會去邊度落腳？係一個成日笑聲不斷、家人之間互相體憐、互相包容嘅屋企，定係一個成日嗌交、怨聲載道、行入去都覺得空氣凝重嘅屋企呢？答案好明顯，係咪？怨氣一多，福氣自然遠離，財神自然避之不及。呢個唔係迷信，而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正能量吸引正能量，負能量只會吸引更多負能量。你屋企成日充滿住指責、埋怨、冷嘲熱諷，呢種氣場會將所有嘅好運、好福氣都趕跑晒。反過嚟講，如果一個屋企成日都係暖粒粒、互相關心，就算窮啲都會覺得幸福知足，而呢種知足感往往先至係真正福氣嘅開始。我想同大家講一個更加深層次嘅睇法。你有冇發現有啲屋企本來夫妻感情幾好嘅，仔女又孝順嘅，但係去到某一個年紀，忽然之間就開始成日嗌交，變得好似仇人咁，一見面就係亂刺，就係翻舊賬，講嘢句句夾槍帶棒，恨不得對方難堪。各位街坊，如果你留意到你屋企有呢種轉變，我要好嚴肅咁同你講一句，呢個絕對唔係簡單嘅老夫老妻磨合期，而係老天爺已經喺度警告緊你，呢個家嘅福氣正在悄悄咁流失緊。如果你唔去正視佢，唔去修補呢個裂痕，等到啲怨氣積埋，總有一日會爆發成一場更大嘅災禍，可能係健康出事，可能係財運破敗，甚至可能係家散人亡。呢個絕對唔係我危言韜聽，而係我幾十年嚟見過太多嘅真實例子。講到呢度，我都想聽下大家嘅心聲。街坊們，你哋屋企最近係咪都試過因為一啲雞毛蒜皮嘅小事而嗌交呢？可能係為咗啲家頭細務，可能係為咗啲教仔女嘅方式，甚至可能連你自己都唔記得點解會嗌起交嚟。我想問問大家，你哋嗌完交之後，係咪都會覺得成個人特別攰，特別冇精神，甚至乎覺得成排運氣都變差咗，做乜嘢都唔順？呢種感覺唔係你諗多咗，而係你嘅身心同埋屋企嘅磁場
早就已經誠實咁反映咗俾你知啦。快啲喺評論區嗰度留言，同我一齊傾下，我會逐個逐個幫大家解答，等大家可以及早發現問題，及早修補，等呢個家嘅福氣可以重新聚翻埋一齊。好啦，講完人與人之間嘅怨氣呢個異象之後，我要同大家講，福氣散去唔單止會體現喺屋企人嘅相處之道上面，佢仲會實實在在咁反映喺你屋企一個好具體、好容易俾人忽略嘅地方，就係你屋企裏面某個角落，如果開始變得又隔又亂，咁呢個往往就係福氣散去嘅另一個致命異象。呢個地方係邊度呢？相信好多街坊聽到之後都會恍然大悟，原來自己早就已經中咗招而不自知。各位街坊，我而家講嘅呢個地方就係你屋企嘅大門口同埋屋企裏面嘅雜物間。你可能會覺得奇怪，講風水唔係應該講下睡房、講下廳堂咩？點解會講到啲雜物度呢？我同你講，呢個先至係最多人中招，但係又最少人重視嘅一環。我哋成日話屋字就係一個人嘅乾坤，乜嘢意思呢？即係話你間屋其實就係你個人嘅一個縮影，你間屋嘅狀態就反映緊你個人嘅運勢同心境。易經裏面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叫做藏風聚氣。呢四個字係我哋老一輩睇風水最緊要嘅標準。乜嘢叫藏風聚氣呢？就係話一個地方要有氣流通暢，但係唔可以流失得太快，要好似一個聚寶盆咁，將好嘅氣場、好嘅能量都收埋喺屋企入面。你諗下，如果你間屋成日都係到處都係垃圾，到處都係雜物，氣流連行都行唔通，咁呢個氣佢又點可能聚得住呢？佢一係就淤咗喺度變成毒氣，一係就根本連入都入唔嚟，直情喺門口就已經俾啲雜物擋咗出去啦。咁樣嘅屋企，你話又點可能聚財，又點可能聚福呢？我見過好多長者街坊，佢哋有一個好普遍嘅通病，就係捨唔得掉嘢。呢個我明白嘅，我哋呢一代人經歷過艱苦嘅日子，養成咗勤勞持家嘅習慣，見到啲紙皮、嗰啲膠袋、啲舊衫、舊褲，總覺得留住先，話唔埋第時用得着。但係呢，你留意下自己屋企係咪成間屋，尤其係啲角落位都堆到滿晒。啲紙皮由半年前開始堆到而家都仲喺度，啲舊衫舊褲可能10年8年冇着過，都仲掛喺衣櫃度。甚至乎我見過有啲街坊雪櫃入面啲食物都過咗期，好耐都仲唔捨得掉，話留翻第二日煮街坊啊。呢個唔係自懶，呢個係執制，係一種心理上嘅不安全感。而呢種不安全感正正就係將你嘅福氣一點一點咁用垃圾同雜物活生生咁倒喺門外。我要特別提醒大家兩個位，第一個係你屋企嘅大門玄關，第二個係你屋企嘅財位，通常都係喺廳入面嘅一個角落。呢兩個位重要性遠遠超乎你嘅想象。先講大門，你嘅大門口喺風水學嚟講就叫做氣口，佢相當於一個人嘅嘴巴，係成間屋用嚟吸納外面新鮮空氣、新鮮運勢嘅入口。你諗下，如果你個人成日嘴巴都塞到滿晒嘢，你又點呼吸得暢順呢？同樣道理，如果你嘅大門口成日都擺到滿晒鞋，仲要係新鞋、舊鞋着到爛晒都唔捨得掉嘅鞋，全部都堆喺度，仲有啲雨傘、啲垃圾袋、嗰啲唔知乜嘢雜物成堆咁放喺門口咁，財神爺想行入嚟，佢連落腳嘅地方都冇，佢仲點入得嚟呢？我成日打個譬喻，你哋話請一個貴賓上你屋企，你會唔會將個門口搞到好似垃圾缸咁，先至請人哋入嚟呢？梗係唔會啦，你一定會執到企理，等人哋一開門就覺得舒服，覺得歡迎。
財神爺都係同一個道理，佢都係一位貴賓嚟嘅，你唔尊重佢，佢又點會賞面留低喺你屋企呢？再講財位，屋企財位通常都比較陰暗，如果你唔開燈唔通風，仲要喺度堆滿雜物，時間一長就會變得又潮濕又發霉。呢種陰暗發霉嘅氣場對住嘅人嘅身體健康同埋運勢都會有實實在在嘅影響。你有冇發現有啲屋企成日都有股潮濕發霉嘅味道，屋企人又成日呢度病嗰度痛？呢個絕對唔係巧合，人係活喺呢個氣場入面嘅，屋企陰暗，人嘅心情自然都會跟住抑鬱。屋企堆滿舊嘢、舊嘅能量，人嘅運勢自然都會跟住停滯不前，好似行入死胡同咁，點行都行唔出嚟。所以街坊們，我而家想問問大家，你哋而家可以放低手機，抬起頭望一望，睇下你哋自己屋企個大門口係咪都堆滿咗鞋同埋雜物呢？你哋平時捨唔捨得將屋企嗰啲舊嘢、冇用嘅嘢扔掉呢？定係好似我啱先講嘅咁，成日都話留返第時用，結果一留就留咗好多年呢？快啲喺評論區嗰度留言，話我知你哋屋企嘅情況，我保證我會喺呢個系列後面話你知究竟扔咗啲乜嘢先至係最能夠幫你哋轉運，幫你哋重新聚財聚福嘅第一步。好啦，講完屋企呢個物質層面嘅磁場之後，我想同大家講第三個，亦都係好多街坊會忽略，但係殺傷力可以講係最強最傷人嘅一個敗家徵兆，就係言語刻薄、怨天尤人。呢個講嘅唔係屋企嘅風水，而係我哋每一個人自己嘅口德。已經裏面有一句說話叫做言善則吉，乜嘢意思呢？即係話一個人講出嚟嘅說話，如果係善良嘅，係正面嘅，咁呢個人自然而然就會招嚟吉祥。反過嚟講，如果一個人成日講嘅說話都係怨、都係恨、都係毒，咁呢個人嘅福氣自然就會被佢自己嗰把口一字一句咁罵走晒。你哋要記住我呢句話，一個人嘅嘴巴就係佢自己嘅風水，係佢自己嘅命運。我哋做人到中老年呢個階段，最忌冷兩件事。第一件事就係逢人就訴苦，怨天尤人。你有冇見過有啲街坊，你一見到佢就同你喊苦喊忽，話自己個仔點對佢唔住，個女點唔孝順，自己身體點唔舒服，呢排運氣點衰，講極都係負能量，講極都係怨氣。我明白人生喺世，邊個冇啲唔開心嘅事呢？但係你要知道，你越係將呢啲怨氣講出嚟放大佢，你就越係將呢股負能量吸入返自己嘅身體度，你嘅磁場就會越嚟越差。呢個唔係我迷信咁講，你自己諗下都知。一個成日喊苦嘅人，佢身邊嘅朋友都會慢慢遠離佢，因為冇人想成日聽負能量。人一旦冇咗朋友嘅扶持，冇咗身邊人嘅正能量，佢嘅運勢又點會好得起身呢？第二件事，亦都係最傷人嘅一件事，就係對身邊最親嘅人，尤其係自己嘅老伴同埋自己嘅仔女，講嘢特別刻薄，特別愛挑刺。街坊啊，我哋做人有個好奇怪嘅通病，就係我哋對外人客客氣氣，笑臉迎人，但係一返到屋企，對住最親嘅家人，反而講嘢最狠，最唔留情面。你有冇聽過呢啲說話？我真係命苦啊！嫁咗你呢，世人都冇好日子過，生你呢個不孝子有乜用啊？倒不如冇生過你。呢啲說話講嘅人可能只係一時氣亂，講完就算，但係聽嘅人，尤其係你嘅仔女，佢哋聽入耳係會記一世㗎。各位街坊，呢個叫做口業。你天天同人喊窮，話自己命苦，老天爺聽得多，佢真係會由得你窮埋去。你天天鬧仔女冇用，話生佢哋出嚟都冇意思。仔女聽得多，佢哋嘅心就會越嚟越遠離你。
就算佢哋人喺屋企，個心都已經飛走咗你屋企嘅福氣，就係咁樣被自己一字一句咁樣鬧走罵走㗎。所以我成日話，一個人嘅修行唔係要你成日打坐淺經先叫修行，最基本嘅修行就係由閉嘴同好好講嘢開始。講嘢之前諗多一秒，呢句說話講出嚟係會為屋企添福，定係為屋企減壽呢？好啦，講完呢3個敗家嘅致命異象，家中怨氣沖天，屋企雜物堆積，等咗財路同埋自己一把口毒舌傷人。可能有啲街坊聽到呢度，心裏邊會覺得有啲沉重，甚至會諗係咪自己屋企已經無藥可救啦？各位街坊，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一句，絕對唔係。易經呢部經典，佢最美妙最精髓嘅地方就在於易呢個字。易係咩意思呢？就係代表變化，代表流動，代表冇一樣嘢係一成不變，係注定嘅。呢部經典由頭到尾都喺度話俾我哋知，天地萬物都係處於不斷變化之中。你今日行衰運，唔代表你聽日繼續行衰運。你屋企今日福氣散失緊，只要你今日開始醒覺，開始行動，你隨時可以扭轉乾坤，將啲流失緊嘅福氣重新請翻入嚟。各位街坊，你可能會問，講就容易，究竟具體上我哋可以點樣做，先至可以將啲流失緊嘅福氣重新請翻入屋企呢？今日我就好紮實咁同大家傳授3個好醒目嘅法則。呢3個法則唔使你破財，唔使你揾大師各日，只要你肯用心，隨時可以由今日開始即刻執行。第一個法則，我叫佢做調和陰陽，主動閉嘴。講白啲就係要收翻自己嘅口德，等屋企重新和興起嚟。各位街坊，我知道呢個好難，夫妻相處幾十年，仔女面到咁大，邊有可能唔嗌交唔頂嘴呢？但係我想教大家一個轉念嘅功夫。下一次當你又忍唔住想鬧老伴，想鬧仔女嘅時候，我想你做一件事，就係深呼吸掃3聲。呢3秒鐘唔係要嚟忍氣吞聲，而係要俾你自己一個機會去諗清楚呢句刻薄嘅說話講出咗口，到底係為咗解決問題，定係純粹想發洩情緒，想贏場交？好多時候我哋嗌交，其實根本唔係為咗爭啱定爭錯，只不過係想對方遷就自己啫。你深呼吸完之後，會發現好多說話其實可以唔使講，或者可以換一種方式講。我成日話一句說話，家庭係我哋人生最好嘅修行道場，而你嘅老伴就係你嘅一面鏡子。你對佢刻薄，其實佢反映出嚟嘅係你自己心裏面嗰種未消化嘅怨氣，未放低嘅執着。你今日對住鏡子鬧，鏡子入面嗰個人會靚啲咩？唔會嘅，佢只會同你一齊愁眉苦臉。所以你要做嘅唔係去改變鏡子，而係要改變自己個心。具體點做呢？我建議大家由今日開始，每日刻意咁去講多啲鼓勵同感恩嘅說話。你老伴煮咗餐飯，就算味道普普通通，你都可以講一句多謝你咁辛苦煮飯俾我食。你仔女打電話翻嚟問候你，就算佢哋講嘢冇咁動聽，你都可以講一句多謝你掛住我，我好開心。呢啲說話講出嚟，你自己都會覺得舒服，聽嘅人心裏邊就更加窩心。我可以好肯定同你講，你只要肯由今日開始咁樣做，唔使你點刻意經營，屋企嘅氣場3日之內就會有明顯嘅轉變。你會發現屋企人講嘢開始有笑容，連空氣都感覺鬆翻晒。呢個唔係玄學，呢個係人心嘅共振。你付出善意，善意自然會翻嚟你身上。第2個法則，我叫佢做清理乾坤，捨棄垃圾，即係話要為屋企做一次徹底嘅斷捨離，等財神爺可以重新行得入嚟。我知道好多長者街坊一講到要掉嘢，
就會好唔捨得，會諗呢啲紙皮留住第時仲可以賣錢㗎。呢對鞋雖然舊咗，但都仲着得㗎。街坊啊，我想同你講一個好簡單嘅道理，你留住嘅呢啲雜物，佢喺你屋企度霸住位，擋住氣，佢每日帶俾你嘅係一種心理上嘅重擔同壓抑。你話呢啲舊嘢同你可以每日行入一個清爽舒服、財神都想留低嘅屋企相比，邊樣更加值錢呢？答案好明顯，係咪？我而家教大家一個好實際嘅做法，你唔使一次過將成間屋清晒，太辛苦，你身體都未必捱得住。你可以由你屋企個大門口開始，一步一步嚟。今日你可以去到你個大門口，睇下有幾多對鞋係成年都冇着過嘅，膽粗粗咁將佢哋執出嚟，唔捨得掉都好，起碼要搬去雜物房，唔好再擺喺大門口阻住個氣口。跟住第二日你可以去清理下你屋企個財位嘅角落，將啲舊報紙、舊紙皮一沓沓咁搬走，掉咗佢或者拎去賣。總之唔好再咁樣堆喺屋企陰暗嘅角落度發霉。最緊要嘅一步就係清完之後，你要記得打開窗簾，打開窗，等陽光同新鮮空氣可以照得入嚟，可以流通得到。你會發現一個原本陰陰暗暗、成日有陣霉味嘅角落，一旦俾陽光同新鮮空氣入到嚟，個氣氛即刻蓬然一新。我成日講一句說話叫做一門清，萬事興。你嘅大門係你成間屋嘅門面，亦都係你嘅氣運入口。你將呢個入口打理得乾淨企理，財神先至會覺得受歡迎，先至會樂意留低喺你屋企。第三個法則，我叫佢做廣積陰德，守留餘香，即係話要平時多啲做善事，為自己同子孫後代積落福澤。呢一點係我幾十年講學裏面最中意同街坊分享嘅一點。易經裏面有一句話，我信足一世人，積善之家必有餘慶。乜嘢意思呢？就係話一個經常做善事嘅家庭，佢積落嚟嘅福氣唔單止今世人受用，仲會延續俾佢嘅子孫後代。好多街坊聽到積善呢兩個字，就即刻諗到係咪要捐好多錢先算數呢？唔係嘅，各位街坊，積德積善同你袋裏面有幾多錢完全冇關係。你屋企樓下嘅保安叔叔，你見到佢可以由今日開始，每次都真心誠意咁同佢講一聲早晨，俾翻一個笑容佢，呢個就係一件善事嚟㗎啦。你搭巴士嘅時候見到有需要嘅人，你讓個位俾佢坐，呢個都係一件善事。你隔離鄰舍見到人哋有困難，你講句關心說話，甚至幫手搭把手，呢個都係善事。呢啲細微嘅善念同善行睇落好唔起眼，但係佢會慢慢咁喺你自己都唔為意嘅情況下，為你同你嘅子孫後代積落一份好厚實嘅福澤。各位街坊，聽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三大自救法則，收口德、清雜物、積陰德，我好想知道你自己最想由邊一個開始做起呢？係即刻去清理你屋企個門口，定係由今晚開始對你屋企嘅老伴笑多啲，講多幾句窩心說話呢？我想邀請大家喺評論區度留言，寫低你自己嘅一個醒目轉運計劃，等我哋可以喺評論區嗰度互相監督、互相打氣，一齊行呢條轉運嘅路。好啦，各位街坊，講到呢度，我想同大家做翻一個溫暖嘅總結。今日我哋由頭到尾講咗屋企敗家、福氣散失嘅三個致命異象：家庭魔、無故爭吵、屋企雜物堆積，同埋言語刻薄、怨天尤人，亦都分享埋自救嘅三大法則。我想大家記住，我今日呢番話裏面最核心嘅一句：老天爺收唔收翻你嘅福氣，決定權從來都唔喺老天爺手裏，而喺我哋自己嘅一念之間。你今日嘅一個善念、一句好話、一次執拾，
都係喺為你自己同屋企重新積返福氣。命運係自己創造嘅，唔係冇得改變嘅。如果你聽完今日呢番茶餘飯後嘅真心話，覺得幫到你釐清咗人生嘅一啲迷思，等你對屋企對家人多咗一份體諒同覺察，麻煩你幫我手點一個讚，仲要將呢條片分享俾你身邊嘅親朋戚友，尤其係你最愛嘅家人，因為呢番話可能佢哋都好需要聽到。仲未訂閱我哋醒目百寶袋嘅街坊朋友，記得撳低面嗰粒訂閱掣，仲要開埋個小立燈，等我哋以後可以繼續一齊用國學嘅智慧精明咁生活，福澤賢文一代一代咁傳落去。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期茶聚再見。